阿婆婆咧長期臥床，隻腳比較少喐，咁平時可能瞓得多咧，隻腳曲埋咧，咁膝頭哥同呢個髖關節都會比較緊。咁針對呢個問題咧，而家我會幫佢做啲關節嘅鬆動嘅。咁我哋由呢個髖關節同骨盤開始做先啦。咁會固定佢個骨盤，可能大概左搖右擺，向左轉向右轉咁樣喐下個髖關節，等佢鬆動啲，等佢冇咁痛。然後咧，我哋開始針對髖關節，可能做一啲抬腿嘅動作啦，係啊，然後慢慢伸直，但係唔好勉強，可能佢緊得滯咧，我哋就算冇辦法完全伸直都冇問題，只要到有拉緊嗰下，然後大概呢個姿勢維持30秒到1分鐘咧，都可以達到呢個等佢個關節緊嘅問題咧，可以舒緩下嘅。咁呢個抬腳啦，再伸直，我哋啲動作咧可以來回咁做嘅，係啦。咁有時佢有少痛咧，可能會有少少抵抗嘅，咁我哋盡量就唔好同佢太過用力抵抗，等佢放鬆啲，我哋再慢慢順住喐咁樣就得㗎啦。係啦，痛唔痛啊？唔痛。好，咁我哋而家就做呢個右腳嘅示範。感謝觀看，記得點讚關注我。